咁朋友，今日帶你睇一個真正嘅度假嘅天堂喎。嗱，呢度咧係真正嘅溫泉入戶啊。嗱，咁我而家喺呢個業主飯堂啦，你而家睇到呢個就係一個無邊際嘅泳池，同埋咧嗱，你而家睇到咧仲有一個濕地公園喎，得閒喺度BBQ露營咧都係非常之寫意嘅喎。同埋你睇到而家全部都係現樓喎，同埋有埋別墅喎，係即買咧就即收樓咯喎。嗱，呢度咧隔離咧仲有一個。開車咧30分鐘咧就去到一個海鮮市場，你喺度食海鮮咧都非常方便嘅，同埋呢度翻香港咧只需要45蚊啫喎，樓下有埋業主巴士接送啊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嗱，廢話唔講太多，跟住鏡頭睇咯。各位朋友嚟到呢度真係眼前一亮啊！嗱，你睇下呢個一線嘅濕地公園喎，你得閒同朋友喺度BBQ露營都係冇問題嘅。同埋你睇下呢個陽台，哇！你得閒喺度跑下步都得啊，同埋你睇下，哇！呢度真係一個沉澱式一個海洋溫泉喎，你得閒喺度浸住溫泉，睇下呢個濕地公園係非常之寫意咧。嗱，嚟到我哋呢個單位啦，嗱，107平方做3房，每間房咧都可以睇到呢個濕地公園嘅，同埋你而家睇到呢個單位咧，全部都係拎包就可以入住啦。咁呢度咧有1到3房都可以選擇㗎，總價都係50萬起，同埋咧。呢度咧係好非常之適合度假養老喎，同埋咧你唔止啊，洲際國際酒店品牌仲可以幫你託管喎，同埋呢度咧有埋業主飯堂，有埋業主巴士，返香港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嗱，有興趣朋友評論。